Hello，我係 Fanny。嗱，睇下我哋身後邊呢條街係咪好旺，同埋好多嘢食咧？咁又知道我街喺邊咧？係 North York。咁今日好開心又嚟翻 North York 睇樓啦。其實我都明白點解咁多人中意呢度㗎？點解咧？因為每一次嚟咧都有新嘅鋪頭啊、新嘅食肆啊，好多新嘅嘢會發生㗎。咁除咗交通方便之外咧，咁真係行兩步腳咧，你乜嘢都揾到。咁我有朋友問我：喂，其實咧咁大恩街又咁多車，又咁多人，又咁多嘢發生，會唔會係好嘈咧？咁又唔一定喎。嗱，今日好開心，帶大家嚟睇呢個 condo 咧。雖然呢一座大廈咧係黐住恩街，但係咧佢又縮入咗少少嘅喎。咁而我哋今日介紹嘅單位咧，仲要係面向咧住宅區另外一邊㗎。咁仲係好開揚、好靚嘅，一啲都唔嘈，仲要好靜添。講到呢度，你咪好想知道咩樣咧？咁你要跟我上嚟睇下啦。哇！大家望下我身後，係咪好靚咧？嗱，其實呢個單位咧，你見到咁闊咧，就知道唔細嘅。佢有625尺，1+1，一個 locker 同埋一個 parking 嘅。大家望向呢一邊先啊，幾靚蔚藍嘅天空。仲有佢最正咧，就係呢個 condo 呢邊咧係全部都係窗門喎，落地玻璃，真係正。呢一個單位咧，佢最靚嘅地方有實木地板啦，同埋佢油晒咧嗰啲 grey colour 咧係個 design colour 嚟。咁你見到呢個位好闊，咁我坐呢度都可以招呼客人啦，好正啦，係咪？呢個係一個叫做廳嘅位啦。咁我哋過翻嚟呢邊望一望喎。佢最大嘅 selling point 咧，就係個釘咧喺呢度。其實而家大部分我識嘅朋友啦、自己啦，都好多時候 work from home 嘅。咁 work from home 嘅最舒服係咩咧？就係有張好 decent 嘅 size 啦，望到窗門有陽光啦，咁啊做嘢做得舒服啲嘅。咁你望下做嘢嘅空間啦，舒服嘅空間啦。咁啊再望下身後邊咧，中唔中意啊？呢一個唔係牆紙嚟㗎，係佢畫㗎 design。點解？因為出邊望到咁多樹木啦。咁啊，做翻個好靚嘅滑落去個樹木，真係好犀利 ，amazing 啊！睇完呢個咁闊嘅廳之後咧，我哋過翻嚟咧，想介紹個廚房俾大家睇。嗱，廚房咧呢個就犀利啦，呢一個係 extra long 嘅 island。我覺得呢一座大廈裏邊咧，都應該係得呢個單位咁長。點解咧？因為呢個業主本身咧係同標打買嘅時候咧，係專登俾錢做長咗嘅。咁所以變咗咧，佢同呢一邊嗰個成行嘅櫥櫃咧，係成為一個好長、好實用嘅地方。咁亦都你個 cabinet 係多咗嘅。咁你望下呢邊啦，嗱呢度咧佢個 backsplash 唔錯啦。你見到仲有 double sink喎。咁你再望下咧個雲石台面啦。再加佢個呢個電爐啦，就唔係用 gas 啦，咁同埋一個 microwave 嘅抽油煙機。咁你望下咧，佢都好正，你見到個 color tone 揀得唔錯。咁啊，再望下呢邊咧，一個 full size 嘅雪櫃啦嚇，咁我換晒啲 appliances 㗎。咁你見到有呢個爐頭啦，同埋佢嗰個洗碗碟機嘅。煮完飯，除咗可以喺 island 一個好 extra island 食嘢之外咧，個 breakfast bar 咧，其實咧佢仲有一個非常好嘅空間，就係呢個早餐位啦，或者係 dining room 位。咁你變咗你煮完飯嘅時候咧，仲有一個幾闊嘅空間咧喺度食嘢喎。咁啊個房間喺邊度咧？過嚟睇下個房好 decent，間房仲可以擺個 queen size bed 喎。咁仲有呢一埲牆咧，係咪相應翻頭先個釘？你見到好大啦。咁仲有3個 panel 嘅衣櫃，唔錯啊。仲可以擺翻個 dresser 喺度喎，空間感非常好嘅，好實用啊！呢個單位我中意啊。咁就好啦。睇完呢度就話，咁我洗手間喺邊咧？帶大家過嚟望下。嗱，入門口位好好，因為佢嘅 foyer位好大啊。你總可以坐喺度着下鞋，同埋有班 friend 入到嚟咧，你都唔會覺得好窄。咁同埋咧呢個單位咧，你見到呢個位真係用晒所有空間啊，仲要係靚嘅喎。咁你見到呢2道門，一道門咧入到嚟，你啲衫可以掛喺呢度，大衣櫃嚟㗎。再望下呢邊，哇，
佢換咗個 full size 嘅洗衣機乾衣機，物盡其用啊！咁你點解我頭先講話真係大嘅門咧？就係因為你可以入到個洗衣機乾衣機啦。咁兩隻門個空間咁好大，再加埋呢一度咧，你睇下幾闊。佢呢個洗手間真係值得介紹下。你睇下呢個係靚嘅鏡啦，換咗啲燈啦。咁啊，仲有佢個 vanity 咧都好好啦。一定要講下幕牆啦，係咪大家睇落係以為係木嚟嘅咧，或者整落 laminate 落去？我最初入嚟睇都以為係喎，原來又係畫㗎。點解會畫到個木紋 ？Amazing，OK？咁啊睇翻呢邊啦，就係 four piece 啦，浴缸啦、淋浴間啦，係咪？咁就好正。咁佢個 size 係成個空間咧係唔差嘅。嗱，講完個洗手間啦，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 condo 嘅 data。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呢個 condo 真係好靚啊！你可以見到咧最大嘅賣點就係而家身後呢一個無遮擋嘅 view。嗱，佢個 intersection 咧就係 Yonge 同埋 Norton，咁佢附近咧係有呢個 Metro 嘅 supermarket 啦，好容易買到餸啦。咁另外你行兩步咧，就去到 Empress Walk 咁呢個都唔使介紹啦，因為大家知道裏邊有好多食肆啦，咁同埋成條街咧，我可以話你聽喺 Yonge Fringe and Shepherd 啦，真係喺度成年你都食唔晒所有嘅食肆，仲要最正頭先講過啦，就係每一次嚟到 North York 咧都有新嘅鋪頭開張嘅，真係好正。咁啊，除咗交通方便之外咧，呢一個最好嘅地方咧就係除咗 downtown 之外咧 ，North York 咧係我哋第二大嘅一個 business 嘅 centre 嘅，咁好多人喺度翻工嘅，咁有地鐵又喺附近啦，巴士線又好啦，交通方便啦。咁呢一個 size 非常適中，係625尺嘅1+1，一個 parking 同埋一個 locker。咁佢個 locker room 咧係真係要講好特別嘅喎，佢係喺 ground floor 啦，咁就冇咁大層啦，即係唔係 underground 啦。咁另外最犀利嘅地方好 private 咋，佢係每一個 locker 咧都有自己獨立嘅門嘅。係完全咧係冚住晒，咁所以你係用鎖匙開，你先見到裏邊有啲乜嘢，係咪好特別咧？咁仲有佢 parking 都好好啊 ，parking 咧佢好 private 嘅，佢就係近牆邊啦，自己好獨立嘅，就唔係同其他車一齊泊嘅 parking 同埋 locker 都係咁 private，係咪好好咧？咁啊加上支地稅啦，好抵喎，個地稅係2500蚊一年嘅啫喎，咁管理費咧都係550蚊嘅啫，就乜嘢都包晒，除咗電，淨係需要俾電嘅錢嘅啫。佢嘅叫價啦，因為呢個單位啱啱上市啦，咁係叫62.9嘅咋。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朋友真係要盡快揾我哋啦。咁啊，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